唔夠啊，唔夠波。穩陣啊！起碼要10個波先夠，起碼要50個波先得。冇計啊！鬧橋。我做乜鬼？我眯埋眼啊！亂咁真啫嘛，你可以怪我咩？係啊，你有目標以前你哋，不過大家都知你喺邊個位㗎嘛。好啦，之後又死啊！好，應該係能力冇高喎。你聽能力冇高嘅話，有你做咩嚟？飛嚟嘅。我隻鞋啫嘛，除咗佢走咯。邊隻？即係兩慢鏡，好快。真係跳好。得啦，我諗我哋而家有4個波啦，我諗你可以放鬆下啦。呢兩個都話啦，你真係你當白痴咁。白哥咧，我殺咗佢啊！哇，真係好危險。你當白痴你話，你打風啦，反正每個係你啦。而家啦。打咁快，打得過啦。而家係啊！咩嘅 logic？太難嘅我。係啊，係出啦，點啊？預測人啲故事啦。點解都唔得啊？差唔差機會？仲有一關2嘅，仲有一關2，即係12關啫嘛。而家咧11關。第10關。嚇？用晒啲波佢啦。第2個先中。但唔係次次都準確嘅，想講。哇！大波你爆我先啊！點解有黑紋嘅佢嗰啲磚上面？有咁多個紋喺度。有咁多紋喺度嘅。下關。好啦，我哋而家5個波。關卡最後。佢啲黑紋咁清楚嘅，你部手機咁高清嘅，邊度嚟嘅？講真，其實咧頭先有啲唔中意，但我中意打。你中意晒？想嘅，唔循環啊！唔嚟啊！唔循環啊！又旋轉。3隻手指得唔得？最多2隻。點解？哇！啲波反翻上嚟。唔知。拎唔到。頭先唔知攞到啊！打咁耐都打厭啦。佢仲揸個波啊！仲揸個。點解笑到咁多兩下？頭先嗰個好難攞嘅，頭先嗰個。嗱，呢個好難攞，你攞10個波已經話你叻㗎。
點解似到咁啊？其實唔使啊，不過咧而家得2個波都唔夠，呢個係打唔準嘅，可以休息一下。OK， 過關。無限關卡。係啊，唔係無限關卡咩最後啊， ？Level 用埋無限波啦。然之後咧，無限波應該照用。咁勁嘅玩到。我要用㗎，用咩啊？我要用啊！我爆咗啦！我一早爆咗啦，全部5個波嚟㗎，全部關卡都係5個波。我同你講，你啲劍龜咧，因為我而家拆黐住咧，拆到要壞，佢打我打劍龜。306，立即進入無限波。得啦，玩完啦。玩完啦，我哋要玩完啦。講真啦，其實咧，你可以用晒啲波佢嘅。係咯。或者咧，我哋可以直情咧唔拍㗎啦，唉，再見。